Hello，大家好，我係魚師啊。今日我想同大家玩呢個嘅 Skyward 啦。今集應該係 EP5啊，EP6。上一集唔好意思啦，佢嘅 MC 跑學嗰個呢，我就可能係 YouTube 有 bug 啦，就淨係 send 咗個片頭上去。咁係咯，時候我都鏟翻啦。咁呢新嘅 MC 跑學嘅 EP9呢，就會喺陣間就會出噶啦，即係我拍呢條片之後就會拍埋 MCP9啦。係各位觀眾，我係咪同咗大家講話我要重拍呢個嘅新手教學？我要重拍新手教學。我已經 delete 咗新手教學嗰啲片啦，我哋會重拍。冇錯。開播啦！開播啦！得冇嘢。喂，皮夾裝喎，就嚟。1、2、3、4。哇！正。攞嘢。走啦！我哋做個合成台出嚟先，即係呢個合成台，就喺呢度。行啦！我哋要即刻走啦！喂，隔離島咁 PK， 我哋睇下佢。我而家諗緊，我哋搭過去邊個島先？要揸穩劍。石頭攞穩。好，我哋行啦。我決定呢，就 K 咗呢條友先。係啦。我哋今集會打3場 Skyward， 係。喂！爭啲 PK。OK。我哋啊喺呢度轉入嚟。佢想攞劍啊！呢度搭高。冇嘅會，佢想過嚟，衝過去！GG！ 點解要咁對我？好，呢個係第一場。第一場啊！第二場嚟啦！衝啊！3場喎，我衝啊！跳！可以入場啦！做乜嘢啊？哦 SW11啊，我哋係。哇，40幾秒。其實 Skyward 呢，佢係有暫時我係清楚佢係有3個服㗎啦，唔係美服台服嗰啲啊，係 SW1、SW2、SW3嘅。咁呢啲呢係 SW1、SW2、SW1、SW2、SW3 呢都係有同一樣嘅嘢，不過啲人呢係唔同嘅。呢個大家應該有玩開伺服器嘅人都應該知啦，伺服器遊戲嘅人即係
即係我覺得 Minecraft 係好多元化嘅遊戲啦，可以聯機。雖然佢初 Minecraft 俾我個感覺一啲好似翻版嘅 game 啦，因為佢係冇原型啊嘛，喺 Minecraft 裏邊冇原型嘅，唔知大家知唔知？啊，一定知啦，係話？但係 Jawmod 咧就唔同 ，Jawmod 有原型，但係咁如果其實我個人都唔係幾中意 Jawmod，第一 Jawmod 會叻啦，第二咁 Jawmod 咪冇咗 Minecraft 佢原本嘅風格咯，係咪先？雖然 Jawmod 會好玩啲，係啦，呢點我贊成 Jawmod 真係會變得好玩啲，但係根本冇咗 Minecraft 原有嘅風格。創作者就係想 Minecraft 有嗰種係冇一樣嘢係原型，冇一樣嘢係原型啊嘛。唉，其實我講緊啲咩？好啦，事不宜遲啦，我哋快啲搭過去隔離島啦，唔好喺度咁樣嘈啦。組合成台，放喺呢度啦。冇石頭咩？咁勁啊！冇石頭。睇下上面呢個箱先。我好少會睇上面嗰個箱㗎，但係好似上面冇箱，冇啦。冇石頭，弊家伙。走。我們走。分解，哇！黐線，我整咗啲咩出嚟啊？我整咗啲咩出嚟啊？黐線㗎！呢個咩嚟㗎？呢個咩嚟㗎？算啦，搭過去快，即刻，立刻，木劍揸好。搭過去。啊！竟然係咁樣。啊！好啦，第3場嚟啦，最後一場。咦？好，最後一場啦。咁我哋睇下今場啲人先。今場啲人1、2、3、4、5個啦，暫時7個啦。咁今集個名叫做咩名好呢？叫做真係諗唔到叫做咩名。點解會黐落嚟嘅？係咯，佢會咁樣黐落嚟。哇！跳啊！今集呢，真係等入場啊，佔咗大部分嘅時間咯。今集係，開始咗咯。喂！真係跌落街。如果跌落街係好笑，我上啊！唉，得啦。今集呢，我哋都要好似嗰個人咁，邊個人呢？咁樣嗰個呢，我哋咪撞過一個人呢。哎呀，做咩又？哇！太北啦！我哋咪撞過一個人呢，係喂乜料啊？好啦，快啲着返好啲嘢先。開，圍住自己屋企嘅。我哋今集我哋都要圍住自己屋企。反正我要整把木稿返嚟先。啊，咪係石稿啊 ，sorry。另一格木頭。
我覺得我哋而家完全唔似係 Sky War 咯，我哋似係日常生存多啲咯，空島生存。得啦，夠啦已經。我哋要整返稿仔出嚟。OK， 我哋再睇下上面嗰個箱有咩。哇！有好多嘢啊！有好多嘢啊！呢個。誒？其餘嘢放返落去，繼續捉我哋嘅城牆啦！而家，大家可能會問，城牆點解會要用石頭起呢？唔係，城牆梗係要用石頭起啦，唔係話即係古代啲城牆，係話而家魚絲起緊呢個城牆。點解要用石頭起呢？因為人哋就掛係戰鬥啊嘛，冇咁得閒整把稿出嚟就打你啊嘛，係咪先？其實呢個箱，你話封唔封住佢好？係咯，可以攞嘢。咁我哋呢度拓寬一格先，好似起緊樓咁，真係，唉 ！Sky Wall 變咗起樓，魚絲嘅 Sky Wall 變咗起樓。嚇！原來隔離都冇人嘅，我哋要即刻過去啦！馬上啊！立刻啊！我哋嗰啲材料好似唔係幾夠喎，冇人想搭過嚟。哇！爭啲跌落街，俾聊天室嗰啲整到我跌落街。真係冇人諗住搭過嚟。我起得咁好，應該唔會啊嘛。死啦！就嚟唔夠啦！膽戰心驚，而家膽戰心驚。哇係！哇啲嘢少到你啊！哇係靚，呢個靚啊！繼續搭過去啦。主要係我會守好自己嘅主島。哇！點解會喺返度嘅？咁勁！上天俾多咗我哋一次重新嘅機會，我哋要好好珍惜。重新嘅機會來去如風。好啦，咁我哋今集就到呢度結束啦。就係咁樣，3次 Skyward 全部打完。好啦，我哋下集再見，拜拜。